離開今日郊去嘅梅斯港30分鐘車程就嚟到小倉城啦，冇遊客咁滯，好舒服啊！應該都好少咁細嘅城河啦。好，城樓望落去都幾靚噃。繼續上斜坡，啲葉都紅得七七八八啦。門啊，小倉城，每個人350 yen。好，入到嚟，有啲公技啊！小倉城公仔。行到上嚟2樓，5樓，係啊，要啊，我都要啊。3樓。